DC2同 DC5相隔6年嘅車齡，剛性提高咗咁多，但係個重量冇按比例係大幅上升，每個彎快你0點幾秒，呢架車就贏咗出嚟嘅。呢個係格鬥王嚟啊嘛，唯快不破。係啦，其他嘅都唔重要。我都話我有試過 DC5㗎啦，04年 Car and Driver 珠海嗱試胎，當其時咧就用緊個 AD07嘅街胎嘅，最快係2分02。車手係邊個？梗係唔專業㗎啦，亦都唔係任何車手叫 MNR 啦啊！咁最大嘅 G-Force 係1.3好犀利我覺得。咁點解講呢啲嘢？因為今日試 DC5啊嘛，上次 DC2咁多人睇，試埋 DC5咧，仲有人冇驚辦。嗱，冇幾耐之前我哋試 DC2，就好多人叫我哋試埋 DC5。今日真係試埋 DC5，仲要係一個 Mugen style 嘅，即係加咗啲 Mugen 包圍啊，所以你見到好多窿，以為 turbo 車。係啊，仲有啲改動嘅，因為呢架車嘅朋友其實係收藏，所以佢有啲嘢都係加咗 Mugen 嘅，即係譬如4喉啊、避震啊。咁但係 engine 係冇喐過嘅。今日同一條路揸完 DC2 再去 DC5，首先成架車架嘅光度。雖然只係相隔幾年嘅嘢，大概6年到啦，跳躍式嘅進步。係啊，恍如隔世。就算今日揸呢一部 DC5，你都覺得呢個光度咪就係而家差唔多接近而家嘅標準嘅。好多人話要論 DC2同 DC5，好多人都係中意 DC2，而唔中意 DC5 嘅。二手價亦都係 DC2，我講正型啲嗰啲咧，係貴過 DC5 嘅。DC2 受歡迎係好容易理解嘅，因為佢真係舒服，真係刺激，真係容易揸。係真係新人都可以變車手。我哋試 DC2嘅時候咧，係一個98嘅版本，再前期啲嘅95版本咧，其實係再 raw 啲嘅。咁有朋友揸過話，我架都唔易處理㗎，其實個尾好行㗎，即係真係好似尾碌車咁㗎。但係佢個評語同我哋一樣，就係DC2嘅車架好腍嘅，其實平時揸係幾舒服嘅。就好似我哋上次所講，成個車身車架都係揾嚟做緊避震，所以個扭動係會令到你覺得啲動作係比較容易掌握嘅。對於一般人嚟講，第一次接觸 Type R 而揸 DC2咧係會着迷嘅，特別係爆踢嗰下啦，嚟到 K20A 啦，其實已經係新世代嘅機器。雖然你講過好多次 K20A 機器啫，有一個數字我想你講下，佢係 Square 嘅 cylinder，bore and stroke 都係86嘅。我係覺得奇怪，86呢個字好似成日見㗎。你見到 Honda 咧喺70年代中意行啲長衝程機器嘅，中意個扭力好啊。咁但係去到2000年咧，大家都講效率啊嘛。engine 咧，如果你 over square 咧，即係口徑大個衝程咧，速度高啦，但係效率就未必高嘅。啱啱好86/86，點解咁多人中意用咧？就係佢平衡咗個速度同埋個效率啊。因為你知咧，火焰最短時間之內行晒成個 cylinder 咧，個效率係最高噶嘛。係。咁你如果 cylinder 再大啲嘅話咧，行到盡晒咧，嗰個 piston 都開始向下行啊，咁咪嘥咗啲壓力嘅。係。於是咧，工程師就計下究竟火焰嘅速度行得幾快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可以接受嘅 crank angle 係幾多，然之後除一除就得翻出嚟嘅直徑係幾多咧？發覺86咧，似乎就最理想啦。所以你見到咧，無論德國、美國、歐洲車廠咧，喺自然吸氣嘅 engine 裏邊咧，都好中意用86直徑嘅。咁如果你要增加 CC 嘅話咧，咁咪輕輕增加個 stroke 咯。但係呢件事咧，去到 direct injection turbo 咧就唔同咗咯。個直徑咧佢會收翻細啲嘅，取其咧係扭力更加大，同埋咧嗰個扭力曲線咧係更加平啦，低扭好啦。係。咁但係轉數就冇咁高噶啦。我哋概括咁講啦，呢個係一部 iVTEC 機器啦，即係又有 VTEC 啦，又有 VVTi 啦。所以點解啲人咧覺得DC2 會刺激啲咧？就因為佢喺轉 cam 之前咧，同轉 cam 之後咧係兩個世界啊嘛。但係呢一架咧喺轉 cam 之前咧，佢都可以俾到你好豐厚嘅扭力啊，好漸進嘅加速啊，唔會話好立啊，跟住突然間爆踢就跳上去咁。係，凡事講相對嘅。由於佢爆踢之前都好力啊嘛，所以你唔會覺得爆踢之後咧就好天淵之別咯。係啊，所以揸呢架車你唔會再有嗰種 B 機器嘅嗰種。一去到某點，我唔會係咁樣嘅。佢係成個扭力曲線都係拉得平均啲，但係你講力量其實係好鬼快嘅。仲有佢嗰啲力咧喺低轉咧都幾厚，所以如果你講用嚟講咧，
其實呢部機器好用啲。反而 B 機器咧，你平時代步嘅時候咧，你要幾就佢。去到快嘅時候，你亦都好似我哋上次所講，你連做 heel and toe 嘅動作都要改變下。咁但係呢架就拉得平均啲，就你容易處理少少，但係啲力量一樣好勁嘅其實。因為你論個馬力去220匹，扭力亦都多咗20個 Nm 嘅，但係重量咧，其實呢架係1100幾度啦，比起 DC2咧唔係多咗好多嘅，因為 DC2嘅尾期，譬如加埋 airbag 啊諸如此類啊，其實都有1100嘅啦。所以你諗下 DC2同 DC5相隔6年嘅車齡，剛性提高咗咁多，但係個重量冇按比例係大幅上升，即係其實 Honda 做呢架車嘅心思，你見到有啲端倪，只係重咗滴滴。但係咧個剛性高咗咁多，其實個原因係咩咧？好簡單 ，DC2咧就將一架普通房車嘅 Integra 攞出嚟，然之後補強佢啊嘛。但係 DC5就唔一樣啦，就係由一開始做 DC5咧，佢就要做一個好高強度嘅車架，即係話個設計由第一筆開始畫嘅時候咧，已經有全盤嘅考慮。咁所以調翻轉咧就係話呢個車身咧。嗰啲低型號啊、細馬力嗰啲咧，其實都享受到呢個高剛性車架。嗱，大家記得啦，如果有印象咧，香港有賣過 Acura 嘅 RSX 嘅，exactly 其實即係呢一部嘅低引擎版。係啦，冇錯。我架都好好玩㗎，雖然唔係 iVTEC 220匹，但係都相當好玩，同埋都一樣有呢架車嘅特性，就個尾係好肯行。係啊，頭先我哋睇一睇條車胎嗰啲胎角嗰個磨損咧，都發覺。話個車尾個胎角仲磨損多過胎，係啊，圓啲啊好似。但係咧，其實兩者齋上嘅感覺分別好大嘅。DC2咧係好單一嘅，佢就係咁甩出去咯。甚至乎咧，如果你誇張甩啲上咧，可能要反太舊嘅，因為佢咧係用個凸勾比較多去營造呢一個車尾向外。係。而呢一架咧，佢係將個車尾咧係做到唔 roll 啊！利用我哋以前都講過咧，當你個車嘅 anti-rolling 好強嘅話咧，咁你個車身上 roll 嘅時候咧，就外碌受嗰個力多咧，車胎會變形咧，就會有一個向外走嘅趨勢。喂，龍 Sir，停一停先。到你揸啦。係。好啦，繼續講解落去。好。對於新手嚟講，呢架車係難揸少少嘅，因為佢個動作唔係咁單一嘅。當個車尾未喐之前咧，係會有啲推頭嘅。但係當個速度有翻咁上下快咧，你快手扭軚咧，個車尾咧就會走出去。其實我都覺得呢架車咧喺呢段路咧係冇上次 DC2我揸得咁流暢，但係我覺得係我哋未適應嘅。當佢適應咗嘅時候咧，其實你知道佢個頭嘅動作係點，個尾嘅動作係點，仲要係兩個加埋嘅 combination， 咁你就其實可以做得會更加好嘅。車又係任得意，有時候啲車咧你未識處理佢嘅時候咧，當佢垃圾嘅；當你識處理佢嘅時候咧，你見到佢嘅尾嘅動態係咁樣嘅時候咧，你又處理到咧，你又覺得好過癮啊！成架車。即係呢架車咁多人批評佢推頭甩尾，但係你真係抌落賽車場咧，就係另外一回事。我一路都覺得咧 DC2嘅成功咧，令到 Honda 係更加有信心去做得再極端少少嘅。DC5係幾明顯嘅，因為我有朋友喺珠海，即係有賽車隊，好早就已經入咗部 DC5喺珠海賽車場放喺度鬥啲賽事嘅。咁佢當其時買翻入嚟，好似佢都唔係好記得幾錢咯，大概10萬蚊鬆啲。咁你會話嚇咁平唔會啩？因為佢拆晒嘢㗎，冇嘢好似一個清水車咁，清水樓之外係清水車咁。咁啊剩翻2張凳嘅啫。佢都話一拎到珠海，佢都有 DC2嘅。速度圈速明顯係快咗嘅。咁但係咪真係快好多？唔係，但係因為始終係2000計，啲力量好用好多。仲有就係6速波箱，你喺珠海賽車場又好，其他賽車場又好，你就容易適應到唔同嘅車手嘅揸車嘅方法。我喺賽車場都有揸過 DC5 T14，最尾入直路之前都好玩。我真係試過用5波入，佢係得嘅。當然5波入你係好薄，有種情況。但係我就唔係真係賽車手啦，所以我又唔係太熟架車啦。咁所以唔係個個彎我都做到5波入。其實你用5波入嗰個 T14咧，你之前要做好多功夫嘅，準備好個車速，做啱個轉數先可以5波入 T14嘅。跟住一出直路，
轟埋尾段嘅轉數，跟住6波行晒成條直路，真係嗰段係快咗嘅，6速係真係好有用嘅。仲有最後一個關鍵就係剎車啦，佢話原裝嘅剎車已經好好，但係反而 DC2係要改嘅。所以點解 DC5一去到珠海賽車場參加咗啲賽事之後，其實呢個級別嘅賽車咧，差唔多係橫掃咗俾佢，即係 DC2係要退役咁滯。但係有一個 point 咧，我都有專登問佢，DC2係雙搖臂嘅前後。係啊。咁但係 DC5前邊係麥花臣喎，係啊，大家都喺度鬧嘅，一轉麥花臣就鬧㗎啦。當然我哋上次試 DC2嘅時候，嗰個雙搖臂真係好似八爪魚咁嘅，撻到你實一實嘅。所以其中一個啲人中意 DC2嘅原因就係個避震。係啊。咁我問嗰個車隊個朋友，佢話其實咧鬥車就冇話咩懸掛唔懸掛嘅，因為鬥車其實你係改個懸掛去適應個車手同個場，就唔係行街。佢都認同，如果你行街。DC2俾到你嘅感覺，雙搖臂係好得意，即係好似好服啊、好實啊咁樣。反而麥花臣咧係會感覺差少少。不過咁喎，車廠講過呢個麥花臣懸掛係有 toe control 嘅，係咪即係魔術彈？唔係。魔術彈咧係多一個關節啦。係啊。去到 FK2開始咧就會有一個所謂 dual steering axis 嘅麥花臣。係啊。嗰個就係真係魔術彈。係啦。咁但係呢一個所謂 toe control 嘅麥花臣咧，其實我覺得係一啲即係 marketing terms 嚟啫。改咗麥花臣個原因好多啦，因為佢個大貨啊，即係包括嗰啲Civic啊諸如此類嗰啲咧。都轉晒用麥花臣啊嘛，係啊，無論係日後保養維修啊、生產成本啊、應用空間啊，都係好好多嘅。咁你嗰啲講緊一年做100幾廿萬架噶嘛，所以你冇辦法噶啦。咁大勢所趨咧，對成個車殼嗰啲接觸點都係麥花臣嘅設計咧，咁你自然做 Type R 都要麥花臣啦。係。咁但係 Honda 咧就唔係話 hea 做嘅，雖然因為你成個幾何、成個車殼咧一定要行麥花臣，佢喺麥花臣上高咧都做咗啲功夫嘅。嗱，你由外側睇咧，好多麥花臣嘅車頭咧都好高噶嘛，即係個車頭咁離開個車轆個轆拱咧都好厚嘅嗰位。係啊。呢架咧望落去咧，其實都幾薄嘅。咁啊，因為佢係將嗰啲支柱做矮啲啦，因為支柱矮咗咧，個彈弓都短咗嘅。係啊。行程短咗啊，咁啊釘把都會用翻硬啲啊。佢為咗要令到架車唔會話彈跳得太緊要啊，架車搶得緊要咧。佢就將嗰個太尺和上頭咧係升高咗嘅，去到嗰支吸震筒嘅身嗰度啊，即係同我哋一般車係掹嗰個羊角啊，個係喺下低噶嘛。佢唔係㗎，佢喺上高嘅，咁令到我哋一般行街啊，就算喺賽道咧冇平滑嘅路咧，個車嗰個操控性咧都係穩定好多嘅。呢個就係佢所謂嘅 toe control 嘅麥花臣咯。咁都算係啲改善嚟嘅。咁但係當然啦。即係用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去到 FK2咧就進一步改到去魔術彈啦。不過尾轆依然係雙搖臂嚟嘅。係啊係。Wow, Eli, you're doing great. 喂，但係呢個波箱咧個感覺好似冇 DC2咁好。即係轉波嘅感覺，你會覺得尤其是入閘嗰下咧，好似隔咗啲嘢好厚咁樣先入到去，有啲棉花糖包住咁樣。但係你話好嘢嚟喎呢個，係啊，有啲秘密嘅。你知道咧，波箱咧就有一個叫做 synchronized ring 啊，有個銅索圈啦。咁但係銅索圈同隻牙咧，你真係咬入去嗰下咧，其實中間仲有一塊摩擦片去幫你手嘅，等於好似吉力子咁樣啦，等你兩邊個速度一樣咧，先至咬入去啊嘛。呢架波箱咧好特別嘅，佢1、2波咧係用咗3塊摩擦片，3、4、5、6波咧就用2塊。咁好多車都用1塊嘅啫，所以點解你入去嘅時候咧覺得好似有啲好厚嘅感覺咁喺度？但係咧個好處就係你唔需要好似其他波箱咁轉數爭好遠，譬如1轉2啊，嗰啲咧你唔敢大力嚼落去噶嘛。係啊，你等一等啊嘛，大力嚼落去掃埋啊。呢一架咧。當然我哋都要錫住揸嘅，但係佢真係你有需要，你想快1轉2，撲嗰聲就轉入去。咁呢個喂比賽嘅時候咧，格鬥時候好緊要嘅。係啊，就爭我0點幾秒啊，大佬啊！同埋真係格鬥嘅時候，比賽嘅時候，其實佢唔再理嗰啲內容性嘅問題啊嘛，最緊要快。係，砰砰砰砰砰砰！我覺得喺相同嘅大帽山咧，呢架確實係難揸啲，咁再加上而家呢個 setting 啊，即係有Mugen嘅避震咧，第一樣嘢難揸咧，就係頭先我所講個動態啦，個頭好似有少少想推，
跟住你再揸熟啲嘅時候，個尾又好想行出去，仲要係行得好快嘅。咁你要適應呢種嘢已經係有啲難度啦。其次就係個轉向好鬼 sharp 嘅，所以好容易就一嘢就揈咗個車尾出去嘅。但係當我再要俾油嘅時候咧，始終佢都仲有少少 torque steer 嘅，尤其是遇到泵嘅時候咧，都有啲 bump steer 嘅。所以你所講嗰個 toe control 咧，我諗佢已經做到幾盡下嘅。係啊，咁而真正做唔到嘅就係佢咪就係麥花臣咯，即係佢有啲根本性嘅特性，你去到某啲速度、某啲路況、某啲情況嘅時候，就會出現麥花臣有嘅問題。其實大馬力嘅頭轆車咧，為咗減少佢嘅 torque steer 咧，多數都係用到好細，甚至乎係零嘅 strut radius。係啊係啊，就係因為個 strut radius 咁細咧，佢就冇咗個兩邊拉扯蹬住你行直線嗰個功能。係。所以咧，如果啲路唔靚咧，稍為有啲嘢彈起咧，你就會覺得好長咯。係啊。所以點解佢先至將嗰個轉向和雙頭升到咁高係嘛？減少佢嗰個影響力啊！咁我覺得佢真係都做到好盡下㗎啦。嗱，如果大家唔知 strut radius 係乜嘢咧，龍 Sir 我又要推銷我條片啦，就係講太感嗰條片咧，大家一定要睇。另外，我覺得佢喺大帽山難處理啲嘅咧，同佢6速波箱都有啲關係，因為佢而家都係要去到5-6千轉先至出踢嘅。當然冇 DC2咁明顯嘅啦已經，但係你都感覺到嗰股力係唔同咗嘅。但係咧，因為其實大帽山係好緩練嘅山路，其實好多時候用個2波都可以又高轉，又唔會好似要取得好盡。係啊，好似啱啱好咁啊，成日感覺。當然，我哋講緊唔係揸得快啦，即係只不過係你想感受嘅力量。咁但係去到呢一架咧，有時3波又好似去到突然間上緊啲斜，轉完個彎又好似爭少少咁，就會有少少尷尬啦。咁但係你如果一趴落2波咧，你又覺得成架車係一個好緊張嘅狀態，包括堂軚啦，即係頭先所講啦，因為你去到咁高轉，個路面有少少好似你所講起伏不定嘅時候，其實同下就咁。當然有啲朋友好中意嘅，即係同架車嘅搏鬥。係其中一種樂趣嚟嘅，呢種搏鬥咧，真係揸得快嘅時候都唔嘢少其實。翻我哋一出車冇幾耐嘅問題啦。DC2、DC5，你會點揀咧？我都係中意 DC2，由 Layman 嗰個角度睇係，我覺得 DC 嘅樣靚啊，即係你唔覺得佢樣靚啲？係嘅。如果 DC2 同 DC5咧，我覺得 DC2 個樣係瀟灑好多。呢架咧就硬係有啲睇唔慣嗰種感覺㗎。呢架係一個好專業嘅跑車，甚至乎係賽車嚟。係。所以咧，你駕駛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好小心、好謹慎啦。開得快啲嘅時候咧，你就留意下佢由推頭去到甩尾中間嗰個轉接位咧，如果佢掌握得唔好咧，有時咧會有啲驚險嘅鏡頭㗎。所有 Integra Type R 都有人講佢甩尾係幾明顯嘅。係啊，一個會甩尾嘅頭轆車啊嘛。DC2咧，如果我哋今次真係試過兩部車咧，你會容易少少處理嘅。你會知道佢幾時嚟，同埋佢嘅動作好似你所講係單純。呢架複雜啲嘅。其實就咁聽，好似我哋去話緊呢架車，哇咁咪真係好渣。唔係，佢係有目的咁俾你落場鬥車。你識用嘅時候，其實佢好快。每個動作喺彎裏邊熟。每個彎快你0點幾秒，呢架車就贏咗出嚟嘅。呢個係格鬥王嚟啊嘛，唯快不破。係啦，其他嘅都唔重要。你真係睇下我哋嗰啲過鏡嘅片，或者車跟車，我哋追住佢嘅片，你係見到佢個尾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好似跳格咁啊！係，我喺賽車場真係揸過 DC 唔少圈嘅，我係好開心嘅，因為架車好容易控制嘅喺賽車場。當然講緊我啲路係又鋪得好，你能夠預嘅空間係好多，咁你就可以做得好快嘅動作。我哋又試完一架 R 喎。係啊，今次我哋純粹係真係響應啲觀眾嘅號召，揾啲朋友係咁揾到呢架出嚟，咁咪希望幫你揾到 NSX R 啊！係啊，普通 NSX 你殺唔殺先？冇 R 都好啊，頂住癮先啦！一定要棍波。咁啊，呢個唔使講啦，好嘛？有觀眾問我哋，既然都試得 R 咯，不如試 GTR 啦。GTR 都好喎，有冇興趣啊？有興趣啊！你想試邊部？32、33、34、35，你想試邊部啊？全部試晒。咁貪心，有方法，有辦法，應該得嘅。大家觀眾密切留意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。我都好期待啊！你都好期待。我哋未賣廣告添。係啊。停咗車啦，賣廣告先。係咯，都要賣㗎。記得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Facebook、IG， 多謝晒。下次再 out 啦。